Hello， 大家好！如果想揾樓，業主想放盤咧，記得揾我阿 Ken 啦。咁見到我身後邊嘅裝飾啊、設計啊、裝置咧，聰明嘅觀眾咧就知道呢度係 YOHO West 啦。咁同大家介紹一個新放盤啊，實用面積411尺嘅兩房單位。我哋由大門開始睇下先。咁啊，一入門口咁啊，經過一個細細地嘅玄關啦，旁邊就係鞋櫃啊。咁鞋櫃嘅容量咧都唔細喎。咁啊，上邊就無線充電裝置啦，再上面就係電箱連埋收納櫃啊。咁 YOHO West 咧有個相當之偉大嘅發明嘅，就係一個掣熄晒全屋嘅燈，一個掣開晒。呢個咧真係我哋地產代理嘅恩物啊，就唔會俾業主話我哋咧熄漏咗燈。咁啊，洗手間企缸嘅設計，立令儲呢個鏡櫃，上邊仲有埋浴室寶，咁啊唔驚潮濕啦。咁啊睇睇個開放式廚房啊，咁啊大容量嘅 Samsung 雪櫃，立令相當之正啦。咁啊旁邊就星盤，咁啊呢度咧仲有個感應燈嘅。係啦，咁啊開晒，相當之靚仔啦。咁啊電磁爐，咁啊三頭嘅爐啦，有埋一個大嘅炒爐，就算佢兩房單位都有。咁啊之前咧呢兩房嗰啲盤咧就係得兩個細嘅雙頭爐嘅啫。咁啊下邊洗衣機啦，咁啊旁邊微波蒸焗爐，咁啊上面全櫃抽油煙機。咁啊再入去睇埋呢個主人房，咁啊雙人床啦，呢度仲擺咗個大大嘅衣櫃啦。咁呢個衣櫃啊、床啊、家私咧都係嗰陣買樓咧送埋嘅。包括呢啲餐台啊、梳化都係。咁啊，再睇埋個細房，單人床同埋衣櫃，咁啊擺埋家私俾你睇咧，就知道啊最好噶啦，知道點樣擺，或者你床打橫擺，衣櫃擺呢度都得，任你點擺。咁啊出嚟睇埋個露台，冷氣機散熱擺埋喺度啦，咁啊工作平台、露台合翻埋一齊啦，相當之實用。咁啊前邊開陽嘅地方呢度咧就係嘉湖山莊嘅麗湖居啊。咁啊前邊呢度咧就係 YOHO West 嘅其他座數啦，咁啊柏慧豪園啊、天頌苑。高層單位相當開揚，從另一個角度睇一睇客飯廳嘅位置。嗱，咁靚仔嘅 YOHO West 嘅單位，咁啊，如果中意咧，記得叫我帶你過嚟睇下。